嚟珠海咧，咁阿姨，我12姨咧就嚟探我啊！你今次咧帶我去邊度食好嘢？呢間黃鱔婆，黃鱔婆係啊，我嚟過一次，咁啊試下新嘢。OK，唔錯唔錯。咁但係呢一度唔係台山喎，係啊，呢度係新會。多門嘅生活係咁我哋入去食啦，咁睇下好冇味，好嘅就介紹俾大家啦。好，而家入去啦。喺入門口嘅右手邊呢，就係用荔枝柴燒嘅燒鵝，另一邊就係炭火煲老火湯，款式都非常之多㗎，有雞腳花生眉豆湯、雞骨草豬環脷湯、踢小豆粉角鯪魚湯，全部都係我嘅至愛啊！入門口大堂呢，就掛滿咗餸菜嘅圖片，有蔬菜類㗎啦。海鮮類同埋一啲特色嘅美食，有招牌黃鱔飯，仲有個淡水魚缸、吊水鯇魚88蚊一條，海邊魚48蚊一斤，仲有其他嘅海鮮同埋貝殼類，膏蟹268蚊斤，奄仔蟹98蚊隻，明蝦68蚊斤，貴蝦118蚊斤，肉蟹218蚊一斤。呢個係雞骨草燒環脷，我媽成細個煲佢飲。OK， 好。哇，佢細煲都好大煲喎。係啊，佢都有啲雞腳喎。冇雞腳起唔到味。係啊，老公幫手。咁淺色嘅有冇味啊？好味啊！好味啊！好味啊！雞骨草咧就可以清熱解毒，最啱我呢個時間飲噶啦。個明蝦68蚊斤，呢度半斤。呢個價錢咧，估計都係養蝦嚟噶啦，但係咧肉質都係爽同埋鮮甜，大大隻，好好味啊！由於老公咧好中意食五味鵝，所以咧我哋點咗一個例牌68蚊。五味鵝咧就係台山嘅名菜，呢間鋪頭咧就係用馬崗鵝。佢個鮮、鹹、甜、酸、辛5種嘅味道相互融合，佢同潮州滷水鵝唔同啊。五味鵝咧就帶有獨特嘅甜味同埋層次感咧就更加豐富。喺呢度嘅五味鵝，佢嘅鹹甜味適中，而肉質咧就係細嫩。呢一間鋪頭佢哋嘅燒鵝都好出名嘅喎，下次咧我哋嚟試下。我哋咧就點咗一條海邊魚，重咧就1斤4兩，48蚊一斤。呢條魚咧就係67蚊。廣東咧有一句諺語就係春邊秋鯉下三泥，春邊咧就係講呢一條邊魚啦。喺3、4月咧佢係好肥噶，邊魚咧就雖然多骨，但係脂肪咧就好多噶，味道鮮美，口感咧就係嫩滑。用欖角啦或者係蒜頭豆豉蒸，係超級惹味啊！呢個係鹹魚炒白菜啊，鹹魚白菜也好好味啊！係啊，我同阿芳呢兩個一齊都係睇到呢個。分分鐘需要你，鹹魚白菜也好好味。魚白菜，只係佢仲有啲豬油渣，白菜好索呢啲味。白菜咧就好腍甜，雖然佢用豬油渣炒，但係都唔覺得肥膩啊。呢個係黃鱔飯啦，面頭見到好多黃鱔啦。除咗黃鱔，仲有嗰啲係芫茜同埋葱。我哋點嘅咧就係細煲2人份量，服務員話有半斤嘅黃鱔啦。眼睇個份量咧都好足夠，而且黃鱔都好大條啊。黃鱔咧就係補益肝腎、調中健胃、補血去黃。我而家啱啱做完化療食咧就係最啱啦。飯咧佢就唔係好油膩，軟硬度就適中。飯焦咧都唔會太乾。咩叫杯盤狼藉咧？呢啲就杯盤狼藉啦，都好叻啊！我哋3個人點咗3個小菜、1個湯同埋1煲飯，連埋茶錢，埋單就342蚊，人均消費就係110蚊。呢個價錢我覺得都幾划算喎。食飽飽。喂，抵食喎呢度。抵食啊！係啊，啲嘢埋單更加抵。係啦，342蚊。係啊！哇，食到又魚又湯又菜又鵝，啊，好食。飯都唔錯。係飯啊，仲有黃鱔飯。大家如果係喺珠海玩到悶嘅，可以揸架車過嚟江門呢一度。我哋跟住而家咧去邊咧？去街市。去街市呢度有一個叫水街嘅市場，農貿市場好多嘢賣嘅。之後我哋就再去陳皮村嗰度賣陳皮攞貨。好。
我今日嘅分享咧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咧，請俾個 like 我。未訂閱快啲撳訂閱掣同埋旁邊嘅小鐘仔，我有新片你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啦。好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